我哋一齐嚟望一望呢几题 indefinite integral。如果你想试做嘅话咧，自己暂停啦。咁你做嘅过程咧，可能用个 substitution 去做嘅。咁你计到答案当然冇问题啦。咁不过可能慢咗少少。咁我会教你咧，点样可以就咁凭肉眼咧睇得翻个答案出嚟。首先 part A，嗱你望到 sin 嘅 case 嚟嘅 in 紧。咁你做 substitution 嘅话咧，你 suppose 啊呢一嚿嘢会做 u，然之后再去 in。咁但系就浪费咗少少写步骤嘅时间。嗱，你可以咁样谂嘅。你当佢唔系 case 先，系就咁 s，咁我 d 啲乜嘢系会出到 sin s 咧？我哋知道咧啲 cos 咧系负 sin，咁我哋差咁个负号，其实你补翻前面就可以，亦即系话我哋 d 负 cos 咧就出翻个 sin 噶啦。咁呢一度尽管佢系 case，不过我哋试一试先，就当佢系负 cos case 再加 c，再你嘅答案。咁如果呢个答案系啱嘅话咧，你 d 翻去应该会出翻 sin kx 嘅，因为 d 同埋 in 系互相抵消，系一个 reverse 嘅 process。咁咧当然啦，可以喺下面咧做个算术，你 d 一 d。咁你会发觉咧系 k sin kx 嘅，因为你 d 嘅时候咧用个 chain rule，得唔得？咁后面你 d 个 c 当然会出零啦。好啦，咁而家你多咗个 k 出嚟，咁我哋点算？如果你一开始就除 k，咁你就避免到呢个问题，因为你 d 去嗰阵，尽管你弹咗个 k，咁但系你可以同分母呢一个 k 约走咗啊嘛，系咪？咁所以你最终答案咧，应该系得翻 sin kx，就唔会有个 k 前面。咁你可以自己 check check 啦，再 d 多次。咁原来你除翻个 k 咧就可以。咁啊 part B 类似嘅。你又谂一谂，我哋 d 啲乜嘢会出 cosine 咧？应该系 sin。咁所以我哋答案咧，你一开始都系推断 sin kx 先嘅。咁但系你就咁谂啦，如果我 d 翻去，个 k 又会走出嚟，咁我系咪分母应该摆定个 k 喺度，等佢可以抵消？咁你就可以放心前面咧就唔会有 k 嘅存在。咁当然啦，最尾记得加翻 c。因为 indefinite integral，嗱 part C 啦，part C 类似嘅，你谂一谂，d 啲乜嘢会出翻 e 嘅 x 次方，其实就系 d 自己。咁呢一度嘅次方系 k，不过唔紧要，我哋试下用一用先，佢应该都 keep 住嘅。咁你 d 佢嘅时候，呢一个 k 咧应该都会出咗嚟，因为你用 chain rule，你需要再 d 个 k 一次。咁又系得个 k 嘅话咧，你只要喺分母除翻个 k 咧就可以。咁最尾加翻 c，亦即系话咧，其实 part A、part B、part C 咧都类似嘅，除翻个 k 咧就搞掂。你唔使特登用 substitution。嚟到 part D 啦，咁啊 part D 咧都差唔多噶啦。你见到咧，我分咗两个 case 嘅，n 系负一同埋 n 唔等于负一咧，其实我计法有少少分别。咁我先 consider n 唔等于负一。另外，我哋唔好当佢系 a x 加 b 先，我哋系当 x 嘅 n 次方先。咁我哋 d 啲乜嘢会变 x 嘅 n 次方咧？咁我哋知道揾佢嘅 nth derivative 好简单，我哋将个次方加翻一，除翻次方咧就系噶啦。咁喺呢一度咧个答案你都可以攞翻呢个 formula 先，亦即系话 a x 加 b 个次方变成 n 加一。我哋再除翻，咁当然啦。如果你 d 佢嘅话咧，出唔翻呢个答案嘅，会差少少。因为你 d 嘅过程咧，你需要再 d a x 加 b 一次 chain rule。咁你系咪会突咗个 a 出嚟？突咗个 a 出嚟。咁呢个时候，如果你想整走佢，我哋就喺分母咧摆定个 a 喺度，摆定个 a 喺度。咁所以一 d 嘅时候咧，就即刻抵消。好啦，嚟到最后啦，e 嗰、那个，今次系负一次方。嗱，负一系有分别嘅，你谂一谂，我哋 d 啲乜嘢会出到 x 嘅负一次方先？其实会系 natural log x 嘅。咁但系只不过你个 x 有机会负数噶嘛，我哋为咗确保佢咧 log 入边咧系正数，我哋会加翻两栋俾佢，加翻两栋俾佢。咁我哋用翻同样嘅概念。你可以估翻咧，本身嘅答案应该会有 log，然之后 a x 加 b 喺度。
咁同樣道理，你 D 嘅時候呢，由於 chain rule， 你個 A 加 B 係會再 D 一次嘅，咁所以個 A 呢有機會搬翻出嚟。咁即係話你 D 嘅時候記得下面擺翻個 A 喺度等佢，咁你就可以呢同佢抵消翻。咁你而家 D 佢呢，應該淨淨出翻 A 加 B 嘅負一次方嘅。咁我希望你就可以透過呢幾個例子明白到點樣揾呢一嚿嘢。係因為 D 嘅時候會有個 chain rule 嘅出現，我哋要除翻做個抵消。咁你學識咗呢一招呢，其實好多嘅 integral 咧都可以慳翻少少時間，咁就唔使特登用 substitution。咁我哋今題講到呢一度。